貼啊，嗰個充實文咧，佢連咗上嚟，佢想講個治療貼嘅。有啊。阿充實文，幫我講，好唔好用啊？個治療貼你用過未㗎？冇用過。你用邊度？嚇？紅色嗰種啊。濃縮嗰種啊？紅色嗰種啊？佢係紅色嗰隻。黑色嗰種仲好啦。嚇？黑色嗰種仲好過紅色嗰種啊。哦，呢種係咪？係啊，呢一種好啲㗎，呢種咧可以着燈㗎，即係佢如果我哋有啲導電燈咧，佢可以着嘅，因為有石墨烯嚟嘅。石墨烯咧，佢直接導咗入去你條腰骨啊，你啲肌肉嗰度咧，你啲肌肉咧會更加舒服、更加好嘅呢個嘢，好嘢嚟㗎。你不如試下我嗰個仲好過啦。都一樣咁上，咁幫我上。上啦係咪？你幫我睇下有幾多庫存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有啲衣骨唔舒服嘅，嗰啲腳骨楞唔舒服嘅，啊條頸唔舒服嘅，條肩唔舒服嘅，有嘅朋友仔你哋可以試下阿小圓姐姐呢個嘢㗎，呢個真係好鳩撚就好用啊！我老母咧日用嘅，因為咧我老母以前捱得辛苦啊，走路咧我都驚住佢曲街敗行啊！真係嘅，新年流流我都唔想咒佢，但係咧事實上咧又驚住佢曲街敗行，所以咧我就叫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條頸唔自在嘅點樣嘅你可以試，因為佢59.9蚊咧，佢係有6盒嘅係咪啊，亮仔？係冇錯，6盒，一盒裏邊6盒啊！我哋呢個咧佢係鞋某字某號㗎。一盒裏邊咧只有6片嘅，係一盒裏邊。點解佢可以上嘅鞋某字某號咯？啊，亮仔。佢冇掛喺嗰度啊！佢冇掛喺嗰度。嚇？佢冇掛喺嗰度。咁你咪掛咗個豬閪？我一陣間我話俾你知啦，我一陣間話俾你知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可以試㗎，因為咧我唔知道咧仲有幾多份啊。咁你哋快啲拍啦，因為咧你唔能夠成日拍㗎，唔能夠成日拍㗎。單一條沉香珠鏈要280，如果啱先嗰條嘅，剩翻幾多份啊？剩翻23份，23份啊，23份啊！呢個朋友仔。會唔會敏啊？呢個好難講㗎喎，唔係話個個人都唔敏嘅，特別黐住嗰啲嘢，藥某膏、狗皮膏藥嚟㗎喎。係因為有啲人嗰啲皮膚比較薄啊，會對啲膏膏藥藥啊，就會有啲刺激啊，就會敏感㗎啦，即係會紅啊、會辣嗰啲咁啊，都會有啲人係。咁但係你嘅效某果佢真係好，即係對啲腰骨啊、我哋啲關節啊都係好好㗎。低敏咯，同埋呢個英國嘅祖兒話佢用過咯，你咁樣啦，你攞翻去，我有我99蚊有6盒嘅。我有1盒入邊有3片，我俾你試，你試3片你唔好嘅，你咪退咗佢咯。直播間有咁多老人家，真係㗎，我都未老啫，我已經係腰酸唔舒服啦，腰酸骨痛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都用㗎，腰間椎盤啊，腰酸骨啊，哎呀，總之係大把唔好嘅嘢咧。你而家都唔保養嘅，仲有幾時保養啊？楊姐姐，做乜鬼啊？你又話幫我揾嗰個六角冇粉嘅？